有冇人？因為佢粗纖維，而且我呢個銀耳咧，佢係有機銀耳嚟㗎。有機銀耳。而且嗱，我話俾你知，我俾你睇睇我嘅銀耳，你攞出嚟。我呢個銀耳咧，佢係點樣放嘅咧？嗱，我呢個銀耳咧，佢已經有紅棗嚟㗎啦嘛，定係我自己放嘅？嗱，我哋自己放嘅，因為佢純銀耳嚟㗎。我俾你睇睇我嘅銀耳。佢係膠質好強嘅，好黏㗎。非常之好食。嗱，你自己加糖㗎，要自己加糖㗎。係因為佢入邊係就咩都冇嘅，你只要自己加。煲幾多分鐘啊？10到15分鐘就夠㗎啦，即係煲到佢已經係睇唔到嗰啲入邊。15分鐘就得㗎啦。你哋平時泡銀耳泡好耐嘅，但我呢個15分鐘就得啦。你食過嘅你就知道好食。我同你講，仲有真係好好食。係佢唔使放好多，呢度一啱已經煲到好多次㗎。因為我煲呢一餐煲呢度咁大壺嘅話，我只係煲咗一扎半扎仔㗎咋。即係有幾大扎？我攞張紙嚟裝。你睇下。嗱，你睇睇我啲銀耳係咁樣噶啦，你睇唔睇到？佢入邊有嗰個銀耳多糖，佢有乜嘢好啊？嚟，就係對我哋嗰個肝仔同埋我哋嘅腎仔係好啲嘅。嗱，你睇唔睇得到？同埋仲有啊，特別是呢度嘅話，差唔多再多一扎啦，再多一扎就有呢一壺咁多噶啦。我咁多我又可以煲2碗咯喎，2、3碗咯喎，3碗嘅銀耳咯喎。你話抵唔抵？抵。我咁多都可以煲3、4碗嘅銀耳咯喎。咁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想試嘅，你可以試下，你可以加埋我哋嘅乜嘢嚇？加我哋嘅杞子，加我哋嘅紅棗，跟住加粒冰糖就係最簡單嘅。冇錯，杞子、紅棗、冰糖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想試嘅，你試嚟。嗱，直播間嘅朋友仔，如果你哋今日想買嘅，如果你有壓高嘅、脂高嘅、膽固醇高嘅，同埋咧我啲腸道唔順暢嘅，有屎某槍嘅朋友仔啊，有屎某槍嘅朋友仔，我想呢個，因為佢今日係搞福利，係搞特價，你搞清楚啊！99.9蚊，你攞出嚟1罐、2罐、3罐。佢3罐啫嘛，唔算數啦。3罐佢99蚊，到3罐佢30幾蚊1罐係咪？係。我申請叫佢送多1罐，然之後我再補貼多1罐5罐。哇！99.9蚊係5罐啊！嗱，朋友仔你可以俾啱你個內母，俾啱你個家婆，然之後留翻3罐你自己煲。全網都係4罐㗎，你唔好。全網都係4罐，但係我補多1罐俾你哋，而且我呢個係好好食嘅銀耳。好好食噶啦！我俾你睇清楚，我以前賣過噶呢個銀耳，你睇清楚啦。因為佢入邊係有機銀耳嚟嘅，佢嘅銀耳多糖係比我哋普通銀耳係會仲更加高。嗱，我呢個係有機銀耳嚟噶，阿梁仔係咪？係有機銀耳啊！但係我想同你講，我話全網所有嘅品牌，無論係乜嘢，全部人哋都係4罐，冇人就算做活動都係4罐，你整個5罐出嚟，我補。你一陣間俾人話。我自己補。我話你一陣間俾其他人鬧啊！人哋。我理得佢鬧唔鬧啊！我自己補。問題人哋啲主播都係4罐，你冇糖一齊嘅，你自己配下，因為我呢個銀耳好好食噶，我未曾食過咁好食嘅銀耳，我好少呃人噶啦。平時除咗呃雞咧，我冇其他呃噶啦。你睇唔睇得到？好正，好好食嘅，你加少少我賣開嘅冰糖就得啦。400克1罐㗎，人哋嗰啲就係250克㗎。你而家你4罐400克，你仲話要俾多1罐？嗱，你睇清楚喎，我1罐咧係80豬喎，80豬喎。400克。400克係5瓶啦，5瓶係400克㗎。你而家人哋都係250克咋，人哋只有250克。你買4罐，人哋係250克嘅，但係我4罐係幾多啊？你而家你4罐你去到已經係400克，你80豬1克，80豬1瓶㗎，你80豬1瓶。5罐400克，正蠢閪。咁咪就係5罐400克咯。嗱，我同你講，豬1瓶啊嘛。你唔好要保溫杯啦，你攞一個煲嚟煲就得㗎啦。你攞一個煲，因為你保溫杯你都唔夠多嘅，你成家人食。你4瓶已經320啦，你4瓶已經320。係啊，要保溫杯唔抵嘅，佢好好食嘅。我同你講，我呢個真係好好食嘅啦。我俾你哋睇睇我呢個啦，我俾你睇睇，我倒出嚟俾你睇睇啦。膠質好黏㗎。你如果用普通嗰啲銀耳，要自己浸嘅嗰啲銀耳嚟煲係煲唔使㗎，我哋用凍水定係熱水煲啊？直接凍水抌落去煲。直接凍水一羹仔一叉仔就得㗎啦。你如果你係一碗水嘅話，佢話咩啊？我話你冇聽人講啊！人哋4瓶先至得個250、260克，你4瓶已經320克，你已經比人哋份量要多咗，你而家仲話要俾多1罐出嚟？咁唔通唔俾啊？我都講咗啦。唉，一陣間又是俾人搞噶啦。補30份咪算數咯，30份啊，30份幾錢啊？30份。咁你25一罐嘅話，你30份你嘅嗰度已經幾多啊？750啊？750啦，唔好話我唔封利是俾你哋啊！嗱，你哋買到就買啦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。1、2、3，上車，幫我睇住個，幫我俾個電腦我睇住。佢好好食噶，因為佢含銀耳多糖好高噶。收到啊 ，KK，OK，KK 收。你講下佢點樣去沖嚟食啊？嗱，你攞個壺嚟。我教你哋，你哋一碗水嘅話，放咁多就已經夠噶啦。放咁多，再多啲。一碗水放咁多，你睇你屋企人幾多人食咯，就放一小扎，因為佢會泡開㗎，佢跟住佢出膠會好黏㗎。出膠率好高㗎。佢同你普通買嗰啲一朵要自己浸嗰啲銀耳係唔一樣，嗰啲要煮好耐先會出膠，但呢種唔會，你焗佢煮。唔使洗㗎啦，淼，唔使洗㗎啦，佢免洗㗎。係啊，唔使洗㗎，佢直接就咁樣抌落去，凍水抌落去煲，跟住你又放冰糖、放紅棗、放杞子，或者你放雪梨都得㗎啦。你除咗放雪梨咧，而且你可以加啲乜嘢落去咧？蓮子百合。係，蓮子百合銀耳羹。蓮子百合銀耳羹，佢直接出膠，佢100%出膠。因為佢呢個咧係有機銀耳嚟㗎，有機銀耳比我哋普通嘅銀耳咧，佢嗰個出膠率咧會多3到4倍㗎。煲15分鐘就得啦，你煲銀耳你都煲唔到出膠㗎，但我呢個咧係可以直接出膠㗎。我哋保質期12個月啦，煲半個鐘佢都唔會有咁強嘅黏質㗎。我哋呢個你煲半個鐘佢冇黏質，因為佢已經破咗壁㗎啦。
佢係破咗壁嘅有機銀耳，然之後佢入邊嘅銀耳多糖可以直接俾我哋嘅人體吸收。你可以查一查我哋破咗壁嘅有機銀耳，佢到底嘅吸收率有幾多？係高過80%以上噶啦啊！佢呢個鎖鮮技術，佢用低溫控乾嘅鎖鮮技術，所以咧佢本身裏邊嘅嗰個銀耳多糖啊，同埋佢嘅營養成分啊，鎖鮮得非常之好，同你平時嗰啲咩曬乾啊乜嘢嗰啲係完全唔同噶。佢唔係曬乾㗎，佢係多糖，佢直接破壁㗎。我呢個你自己攞翻去，你食你就知啦。特別係老人家，佢屙金屙唔到嘅。冇錯。特別係老人家，佢嘅銀耳多糖有乜嘢用？你快啲覆出嚟。就係對我哋肝仔、我哋嘅腎仔同埋我哋病之後嘅話，嗰個恢復會比較好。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含有高纖維，如果我哋屙唔到嘅，佢係咪滑潺潺嘅？滑潺潺嘅，佢滑潺潺會保護我哋嘅胃黏乜嘢膜係咪？到咗我哋嘅腸道之後，冇錯，銀耳係俗稱我哋嘅平民燕某窩。冇錯，平民燕某窩，仲有冇人識得銀耳有乜嘢作用嘅？有人識嘅話俾阿小圓知。包括同埋咧，有啲朋友仔你哋食唔起燕窩嘅話咧，佢哋都會攞銀耳嚟養硬啊，因為佢係平民燕窩嘛，冇錯。而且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佢對於我哋嘅腸道道啊非常之好，佢亦都係簡稱我哋平時要食嘅益生菌。佢呢個等於係簡稱我哋嘅益生菌，相對於我哋平時食嘅益生菌咧係我哋提煉出嚟嘅，但係我呢個咧係最原始嘅嘢。最原始噶啦，你食咗之後咧，好似我哋有屎瘡嘅朋友仔咧，佢嗶嗶聲噶啦，住一聲，好似啲腸咧，佢潤住我哋啲腸。你平時食啲熱氣嘅。包括有啲朋友仔啊，你嗰啲咩紅色嘅糖糕啊，同埋紅色嘅芝糕啊，呢啲咧，你哋都可以多啲去食銀耳嘅，而且同埋呢個亦都非常之簡單。有啲朋友仔，如果你話我唔想煮嘅，我想直接用剩翻10份，用100度嘅熱水。如果你有燜燒壺啊，如果你屋企自己有燜燒壺，你用100度嘅熱水。唔使啦，唔使用用呢個壺得噶啦，你平時煲嘅煲都得噶。煲都得，你用煲又得。你我話俾你知，你一汁仔啊，你大到1羹仔就等於1碗嘅銀耳。係。嚟，你攞隻羹過嚟。嗱，我話俾你知，你1羹仔咁多到1汁仔，你睇清楚未啊？呢度就可以煲3碗嘅銀耳羹，3碗嘅銀耳羹煲3碗啊！你食乜鬼？你走出去食個銀耳糖水？冇壺㗎，我覺得個壺唔抵啊！你自己有花茶壺嘅，你自己放落去，放啲蓮子百合落去，佢就 very good 㗎啦。煲